啊？柒頭嚇！你講乜撚嘢啫？講乜撚嘢啫？嚇！屌你老母啊！我係得呢一句啫。我屌你老母！我係講乜嘢？我屌你車嚟嘅，屌你老母嚇！的士喺度唔可以自己車，你傻閪啊！你識唔識啊？你揸幾多的士啊？嚇？咁你講乜撚嘢啫？的士直播，屌你老母！